今日為大家介紹嘅樓盤係 Universal 啊。咁佢嘅發展商就係呢個永泰地產啦，同埋萬科控股有限公司嘅。咁就兩個發展商起啦。咁呢一座就係一個單棟樓嚟嘅，咁所以座數就得一座。咁佢嘅位置呢，就係顯和里7號。咁如果住喺沙田大圍區嘅朋友，咁可能大概知嘅位置就喺名城對面啦，或者係佳徑苑隔離，或者顯徑村隔離嘅。咁單位層數 total 只得30層嘅啫。總共數目就有240伙啦，實用面積就開放式去到呢個特色單位600幾尺都有嘅。咁 total 伙數就得240伙嘅啫。咁小學校網就88校網啦，咁中學校網就呢個沙田區校網。露台就採用翻3合1露台嘅設計嘅。咁住宅停車位佢都係有嘅，咁就 total 有17個啦。咁電單車位有3個嘅。咁預計關鍵日期就係2026年嘅9月30號，咁都有成1年嘅樓花期嘅。咁輕輕介紹一下啦，喺大圍區嘅新樓其實就唔多嘅。咁現時大家主力嚟到大圍區，主力睇嘅都係2個豪宅啦，分別就柏傲莊同埋呢個名城嘅。咁名城呢就10幾年樓齡啦，柏傲莊就大概2年樓齡，全新樓啦。咁仲有一啲嘅一手貨未賣嘅，因為三期嗰邊拆過重嚟。咁如果計翻一啲普通嘅私樓，咁同區新嘅私樓嘅供應呢，咁就有呢個嘅匯橋啦，同埋呢個嘅柏悅嘅。咁但係呢2個樓其實都幾年㗎啦。咁如果計到最新嘅就柏傲莊，再嚟就已經冇乜新樓啦。啱啱以上2個提到嘅只可以算係半新樓啦。如果細單位再落嘅話呢，就係得翻金禧花園嘅啫，或者係金輝花園，就係比較近少少站嘅私人樓啦，同埋一啲冧嬸細啲嘅私人樓。咁再嚟，大家如果呢幾個屋苑都唔啱嘅，再落嘅話，只可以揀一啲補咗地價居屋。咁呢個就係大概呢個區嘅供應啦。咁柏傲莊現時做緊嘅租務，我哋以同一樣尺數嚟做比較啦。咁一房柏傲莊成緊21000至到18800都有試過嘅，基本上都係要19000呢個 range 先會租到佢一房啦。咁以翻一房為例啦，咁預計呢個樓盤嘅收租回報應該都唔錯嘅。咁起碼都可以收到17000啦。咁如果大家收租的話，都可以選擇呢邊可以考慮一下嘅。咁就簡單介紹咗呢個樓盤嘅基本資訊啦。咁跟住嚟就會帶大家去睇一睇點樣行去呢個樓盤嘅。嗱，咁而家嚟到顯徑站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實測一下顯徑站去呢個樓盤嘅距離大概係幾耐啦。咁大家出站都已經可以見到噶啦。咁面前就有呢個顯徑嘅街市啊。咁街市入面其實佢係一個室內嘅一個商場嚟嘅，咁有2個啦。咁左手邊呢度呢，就係街市，跟住商場、熟食街市同埋停車場啦。咁另外一邊呢，呢度就係一個顯徑嘅遊樂場。咁大家做 gym 就有2個可以選擇嘅，一係去康文署嘅運動場啦，一係24/7都冇問題嘅。咁大家可以選擇喺對面行啦，或者喺呢邊行都 OK 嘅。咁側邊度就會有個公園仔，咁前面都會有一啲嘅康樂設施嘅，有埋顯徑嘅游泳池，咁一陣我哋都會經過。嗱，咁翻屋企除咗前面啱啱嗰條馬路之外呢，我哋而家呢度都有一條馬路可以過去嘅。咁但係我想睇一睇埋個游泳池，咁我哋就呢度夠直行。咁前面都有馬路可以過翻去對面。咁喺而家呢個 moment，我哋已經可以見到棟樓㗎啦。跟住同埋啱啱我哋嗰邊見，即係站嗰個位見到，你都係有啲單車泊嘅位啊，或者泊路邊都 OK 啦。即係如果天氣好啊，或者冬天嘅時候啊，住呢度踩單車直接去站嗰度都來回都 OK， 咁就可以快翻幾分鐘嘅路程啦。如果大家想條再順啲咧，其實轉入去顯徑村嗰一邊行過去都 OK。因為我哋而家行緊去呢個位咧，其實係樓盤嘅另外一個出入口。咁佢總共咧有2個出入口嘅。我哋呢度係佢側邊嘅出入口。咁佢主出入口咧其實係對內嘅。咁而家可以見到樓盤啦。咁佢主出入口其實係對內嘅。咁啱啱經過啲馬路路口啊，可以轉入去顯徑村嗰度行，咁樣會再快少少。咁同埋顯徑村路嗰邊咧會有啲蓋去遮擋啊。
咁全程啱啱計埋等燈啊，大概7-8分鐘左右啦。咁下面呢條隧道其實去邊咧？就係去翻雲蝶花園。你見唔見到嗰度有條斜坡坡咁樣上嚟呢啲位咧？咁嗰條隧道就係俾咁用嘅。咁或者樓梯位，即係純粹過去對面啦。咁其實你見到前面有燈位㗎啦，咁根本上就唔使用呢條隧道都 OK。咁呢個位咧就係屋企即係呢個屋苑嘅另外一個出入口啦。咁可以經呢度翻屋企都冇問題嘅，因為前面嗰度都有啲巴士站，可以有時搭巴士翻嚟啊。咁所以呢邊落車，呢邊入都好方便嘅。咁跟住我哋就會去呢個屋苑嘅正門俾大家望一望啦。咁就呢度有 82K 啦，同埋 286X 咗呢個987嘅。咁987就係去港島，哇咁撚強大。咁啊去港島嘅，咁之後再兜翻去美林啦。跟住287X，我覺得呢一邊咧就係翻嚟嘅，即係你喺嗱，如果要出去嘅話咧，我記得就要去翻前面雲蝶村對出嗰度搭嘅。咁如果咧你喺深水埗嗰邊翻嚟，就可以搭286X啦。咁就嚟到呢個位落車都 OK 嘅，因為呢邊係翻屋企嘅位。咁我而家就經呢條斜坡落翻去正門啦。咁其實而家大家兜翻去外面，兜翻去外圍嗰度咁樣嘟一路兜咧，都可以去翻正門嘅。咁我行呢邊啦，快少少一上樓梯就係啦。咁下面會有啲社區中心啦，咁呢度主要就係正門嘅入口，跟住行翻啱啱同你哋講經顯徑村行入嚟嗰個位啊。好，咁就呢度呢條路就係咁樣轉，就啱啱我話可以過馬路啊嗰啲位可以過翻嚟嗰度，咁嗰度就有頂就好少少咯。咁如果唔係就可以啱啱好似我咁一條直路。咁我哋嚟翻樓盤對面嘅呢條路啦，咁呢條路就可以行去名城嗰邊，或者行對面嗰度行翻去大圍嗰邊啊，大圍火車站嗰邊。咁其實大家行對面都 OK 嘅，咁我特登走嚟呢邊啫。咁我呢邊條路好行啲啊，咁大家見到啦。咁呢條斜坡其實係入名城屋苑嘅位置啦。其實大家可以行對面都 OK 啊，因為其實大家都係最尾上天橋之後再過去，咁樣就會影到俾你哋睇嘅。咁同區其實講緊金禧花園都做緊14000嘅，幾廿年舊樓。咁當然啦，嗰邊位置會近少少，但係其實14000蚊呢個尺價咧，名城都做到嘅。所以如果而家買呢個樓盤，如果買到話喂好高層嘅時候，如果有機會嗌到9字頭的話，咁不如直接買名城好過啦。咁但係當然大家買名城嘅時候都要預翻啲錢去做裝修啊。咁不過冇計啦，我哋因為條路都係喺個公路隔離，咁對面其實會靜少少嘅，因為隔音屏啦嗰邊有。咁呢邊係冇隔音屏嘅，冇隔音屏主要原因就係因為名城係唔需要。我覺得可能佢都需要，不過唔緊要。咁隔音屏後面咧有啲屋頂嗰度咧，其實下面係一條路嚟嘅。咁喺啱啱我哋樓盤嗰邊啦，咁而家望到突咗出嚟啦。咁嗰邊咧，其實可以就咁過一條馬路，唔使好似啱啱咁過2條馬路啦。咁就可以行對面呢個位置啦。因為最尾上到天橋咧，其實都係同一樣嘅啫。咁嚟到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大家就可以行呢條斜路上翻去大圍站。其實大圍商場之後再落個站，即係上翻圍坊啦。咁我哋唔行呢邊住，我同你哋行去另外一個嘅火車出入口。大家唔出行斜路嘅話，就可以搭呢個 lift。咁而家行到去呢邊嘅火車站出入口位啦。咁就嚟到呢度出入口啦，火車站，跟住另外嗰邊就都有一個嘅出入口位嘅，行埋過去啦，唔爭在。咁行到喺呢度已經係大圍嘅中心位啦。咁就 E.F 出口啦，咁呢度就 E 出口嚟嘅。
上去就翻羅湖。咁而家嚟到天橋上面啦，咁啱啱我喺下面呢個位置行完啦，咁啊上電梯上翻嚟呢度，咁而家就去埋呢個嘅維坊。我話最尾啲喺銅鑼咧，其實對面呢度咧，呢度天橋上嚟，其實都係同一條路嚟嘅啫。咁就可以慳咗等燈時間。正常唔好學我行呢個嘅單車路啊，會俾人撞死嘅。不過唔想同咁多人逼你睇下，特快通道。咁嗱，呢度上去就已經係維坊商場啦。咁我哋點解咧要轉嚟呢邊咧？就係想俾大家睇下維坊商場特有嘅室內單車場。咁其實樓下都有啲單車停嘅位嘅，咁我嘅單車掉咗喺出面。係咯，個人都係飛晒咁，但係如果大家踩單車嘅話，想泊入嚟其實都 OK，因為我見有啲單車都係就咁泊喺側邊啲位置嘅啫。嗱，好似呢啲咁就咁鎖喺度都冇人偷嘅。我試過嗰架擺喺度，即係好似類似呢度咁擺啦，擺咗差唔多1個月都冇事嘅。因為我記得有 cam 添啊，喺呢度上面有 cam 添，所以呢度都唔會俾人偷。係，即係如果大家翻嚟火車站踩單車嘅話，就可以多個 option 俾大家。咁而家嚟到觀塘嘅示範單位啦，咁我哋即刻上去睇下啦。咁今次示範單位咧就會有1房同埋2房可以睇到嘅。咁前面1房我已經俾個少少畫面出嚟㗎啦，咁到時候大家可以上去睇下啦。咁而家睇嘅就係呢個2房單位。咁就嚟到廳啦，咁呢度中間可以間開裙，咁出面露台，咁跟住側邊就有廚房位置。咁就洗衣機、焗爐啊，全部嘢都可以洗喺入面噶啦。咁有2房都仲係電磁爐嚟嘅。咁上面就櫃啦、抽氣扇，跟住睇啲房，夠晒大間啦。咁同埋呢邊樓底都高啊，所以你上面做晒櫃啊，上面空間都係攞嚟用。咁如果個人比較矮嘅話，可以上面做埋個loft 嘅床都得。跟住另外一間房，咁2間房個大細都差唔多啊。咁啱啱嗰間主人房，呢間係細房，咁都係高樓底嘅。就係咯，廚房呢個位，之後乜嘢？有啲雨遮櫃、鞋櫃，跟住後係啦，收納空間，跟住最後尾嚟到廁所。係啦，咁同啱1房一樣啦，佢呢邊嘅廁所都做得偏大嘅。咁我個人比較肥，都可以入到嚟，然之後再開閂門啦，都正嘅。跟住係啦，做啲收納空間，跟住鏡櫃，係啦。咁就呢個門口位啦，咁就完啦。咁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。咁呢個樓盤嘅價錢就已經開咗啦。咁佢最平嘅入門尺價就係呢個1房嘅412萬啦。咁如果大家對呢個樓盤有興趣的話，就歡迎約睇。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